Hello。OK，咁啊，大家好啊！5月9號星期一嘅日子，係大家好。快閃講啊！叫咩啊？今日天朗氣清嘅星期一，但係傳聞話好似得1-2日喎。係啊，跟住落8日雨喎，佢話。哇！咁睇下係咪真嘅？OK，好今日係一個禮拜嘅開始啊嘛，係咪？咁今日就公器私用啲。點解咧？咁新近咧就即係開始即係去構思緊同啲一啲叫咩雜誌定乜嘢？雜誌即係啦，一個未出嘅一個雜誌就去寫一啲專欄 ，OK，即係關於一啲諗法嘅專欄。咁一路諗緊咧，係咪？即係題目就定晒㗎啦，我咁係咪一路咁樣？咁既然係咁樣一路諗一路做啦 ，OK，咁又即係唔係嘅，有啲 sparkling idea 咁幾好咁攞嚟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即係優先。冇錯啦，優先場唔係嘅，其實即係講下㗎，就係寫出嚟又唔一樣㗎啦。OK，以我份人 OK，咁今日個題目得意㗎，其實我諗過好耐㗎啦，嗬，即係點樣寫咧？咁樣諗個中文出嚟，但係諗來諗去都諗唔到，即係叫做 We Deserve More， 好似係型啲嘅。即係咧，其實咧，即係講緊咩咧？講緊一個人生嘅態度。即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我哋其實係每個人咧，其實可以為自己爭取咧更加多嘅嘢，或者我哋值得咧去擁有一個更好嘅人生嘅咁樣。咁呢個課題幾有趣。即係咧好多時咧喺個生活係點樣嘅？你觀察到好多朋友即係每一日 ，OK，好似今朝咁咧一個例子啊。今朝咧即係邊度啊？嗰個站嗰個咩站咧？康乜鬼嘢？做咩啊？有壞車？嗰個維修車壞鬼咗啊嘛！即係嗰個鐵路嗰啲維修車一壞咗嘅話咧，12分鐘一班車嘅話咧，就群拉褲甩㗎啦。咁每個禮拜咧，原來咧每一日啊，唔係每個禮拜啊，原來夜晚咧6、7點嗰個時間咧。由呢個過海咧係一件好痛苦嘅事嚟喎。係啊，一放工時間。係啊，有個蘇乞兒叫人哋等多幾班車嗰個咧，真係應該係試多幾次嘅。原來每一次咧係要等3、4班車嘅。冇錯。咁其實即係我想講乜嘢咧？咁樣講咗咁耐，即係咧我想講係一啲咧叫做阿媽係女人嗰啲，即係阿媽教落嗰啲嘢。其實以前阿媽係教落嘅做人係應該點嘅咧？以前阿媽咁教㗎嘛，就係咩咧？阿仔，第一咧努力啲讀書啦。努力讀書跟住點啊？咁樣努力啲讀書為咩咧？就為咗揾份好工啦。跟住揾份好工之後咁點咧？跟住就踏踏實實咁做啦。即係唔好有啲咩差錯啦，唔好拍蝕底啦，係咪？聽教聽話啦，循規蹈矩啦。人哋話乜你就跟乜啦。冇錯啦，咁跟住賺到錢之後點啊？就唔好亂咁使啦。咁跟住就點解唔好亂咁使啊？咁樣因為買磚頭最實際啦。咁於是咧搞一大餐懵嘅咧，就係為咗儲嗰個首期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儲到樓啦，咁跟住結婚，跟住生仔啦，係咪？跟住養妻活兒啦，踏踏實實啦 ，OK。咁跟住之後咧就養兒防老啦。呢個係一個即係以前阿媽教落嘅嘢嚟㗎嘛。係啊，其實講咗成個人生階段出嚟。好啊，冇錯啦，即係you get the point exactly 咧，就好似講起上嚟咧，彷彿咧成個人生咧就應該係咁樣啦。即係呢一個咧就係人生咯。喂，做人係有啲咩啫？咪就係咁咯。總之係讀飽書，跟住揾份工，跟住儲錢，跟住養妻活兒，跟住養兒防老，搞掂收工係咪啊？就好多時就彷彿咧，即係成為咗一個牢不可破嘅意識形態。即係令到咧大部分人咧會去生活咧，尤其是當佢開始咧即係叫做讀完書。去踏身社會之後咧，佢成個人生咧就為咗依條既定嘅路線去出發啦。所以每一日喺邊度特別見到多咧？呢啲朋友啊，咪每一日喺港鐵站咯。即係每一日你每一日喺6點至7點嘅時間啊，或者朝頭早翻工時間嘅話咧，邊個同你喺一個好擁擠嘅車廂喺埋一齊咧？就係呢一班嘅信徒咯。即係當佢有一個諗法啊，就係咁樣嘅。咁每一日就點嘅咧？就每一日工作10幾小時啦，努力咁樣去為工作去拼搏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咧就即係捱餐懵嘅，飯都冇得翻屋企食嘅，係咪？咁whatsoever啦。跟住咧，香港有另外一個社會現象嘅，另一個社會現象係咩咧？啲人唔捨得瞓。哦，係啊，話個半夜咧，夜要精神㗎。9萬個所謂嗰啲嘅報章啊、研究啊都講過咧，就話喂唔好夜瞓啊，夜瞓對身體咧好大嘅摧傷啊，好多嘅傷害啊，blah blah blah，OK。咁但係點解香港人特別係即係夜瞓嘅咧？有冇剖析過呢個問題啊？冇時間啊嘛，即係夜晚越夜越多時間俾自己啊嘛。佢明明第二朝咧又要死咁早就起身㗎咯喎，但係佢都係會好夜都唔捨得瞓嘅。點解咧？其實
充分咗反映咗一個現象，就係咧，其實佢喺一日入邊咧，佢係冇乜屬於佢自己嘅時間同埋空間咯。即係話佢一早可能朝頭早7點鐘，至到夜晚嘅9點10點鐘，其實佢已經俾佢嘅工作咧係燒傷殆盡㗎啦。所以嚴格嚟講咧，每一日點解佢好眼瞓、好攰，但係唔捨得瞓咧，就係因為佢想爭取翻屬於自己嘅私人嘅一啲嘅空間同埋時間啦。就算做無謂嘢都好咯。嗱，依個咧就係喺好多時喺所謂嗰啲發達社會入邊咧，即係衍生咗一個現象。咁呢一個係即係就係大家好多時有意識層面講嗰個工作啊嘛。咁啊，其實聽落其實都冇乜嘢啊，香港地個個人都係咁嘅。咁又咁講喎，其實即係去賺錢、為生活、為住屋、為養妻活兒呢啲嘢咧，係一個基本嚟噶嘛。所以我哋從來都話呢樣嘢係唔應該被否定嘅。人生其實最基本嗰個層次就一定係為咗衣食住行，或者叫做有瓦遮頭噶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咧就牽涉到一樣嘢啦，就係話即係我啱啱去想鋪翻出嚟嘅咧，即係其中一個心理學家就係 Maslow 啊嘛 ，Maslow Law 有冇聽過咧？即係佢講緊嗰個叫需求層次咧，就係講緊呢樣嘢啦。即係人咧，所謂真正嘅人生係點樣樣嘅咧？最基本嘅層次就係要求啲乜嘢㗎？咪就係衣食住行 survival 咯。呢個叫做叫咩 biological， 即係一啲叫做咩 physical 嘅層次。即係人人都有。即係叫做生活嘅基本需求層次啦。即係為咗有得食有得瞓係咪？有瓦遮頭，有個屋企係咪？有一個好嘅 employment 係咪？或者有一個即係居住嘅地方。咁呢個就係最基本嘅嗰個叫做需求嘅層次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我哋即係作為一個人嘅話咧，我成日話嘅生存同埋生活咧係兩個界面嚟嘅。即係如果達到咗嗰兩樣嘢，就話咩啊？我有得食有得瞓，有瓦遮頭咁樣嗰啲咧，就係叫做生存層次。生存層次咧，人同埋其他嘅生物咧，嚴格嚟講係沒兩樣嘅，係冇分別嘅。但係如果真係去到講緊真係要擁有一個人生嘅話，其實我哋仲可以為自己爭取啲乜嘢咧？嗱，呢個真係一個好值得去思考嘅課題喎。即係話，如果你係純粹喺你個工作入邊，即係攞到就係出份糧，令到我可以滿足到我嘅衣食住行嘅話咧，都幾冇癮下㗎。而有甚者，你會覺得係咩咧？人生入邊咧，剩翻落嚟嘅咧，就只係得工作，但係咧，工作咧就變成咗你嘅生活。係啊，因為成日講工作其實佔你好多時間噶嘛。如果嗰段時間你唔開心，都幾難。冇錯啦，嗱，又要搞清楚一件事喎。呢個世界上面咧，工作咧可以喺時間上佔有你嘅生活咧係好多嘅。呢個係一個不爭嘅事實嚟嘅。但係如果佢喺成個意識形態入邊都佔咗你好多嘅話咧，嚴格嚟講就有啲危險啦。咁咩意思啊？就係話，咁其實人係其實可以為自己爭取啲乜嘢嘢咧？咁就係講緊 Maslow 咧，就再上呢個層次咯。第一可以諗下就係話，喺你嘅工作入邊咧，你同啲咩人建立咗啲咩關係咧？你有冇建立一啲互相嘅支持、互相嘅一啲所謂嘅友誼、一啲嘅情義、互相嘅關懷咧？如果喺你自己真係做緊嗰樣嘢上面咧，可以為你攞到呢一樣嘢嘅話咧，感覺又不一樣嘅咯喎。呢個好多時講緊咩咧？一啲同你合作伙伴嘅關係啦，又或者咧同你客戶嘅關係啦，又或者你通過你一個好嘅事業同生活之間嘅平衡咧，去攞到即係你自己可以騰翻出個空間，去為一啲你生命入邊重要嘅人。或者即係你嘅家庭又好，你個朋友又好咧，等等咧，去攞到相關嘅 connection 咧。因為而家睇到好多工作都係出現呢個問題嘅喎，即係點咧？大佬約齊人食飯係好難嘅，你知道嘛？即係一班朋友啊，工作上，唔係啊，即係幾個朋友識咗好耐啦，係咪？咁跟住我哋約食飯咧，即係超難嘅。點解啊？呢個出咗 trip 啦，嗰個未放工啦，係咪？嗰個翻 shift 啦唔得啦，跟住你又好忙啦，好多時咧就係好難去做 bonding 嘅喎。又或者換個角度講都得，即係而家香港有另外一個特產嘅，另外一個特產咧就叫菲傭。呢個世界點解會有菲傭嘅咧？即係香港嘅 particularly，因為好多時咧兩個人咧，即係兩個叫咩啊？即係兩夫妻咧，都係同時間出咗去揾食啊嘛。咁於是屋企咪冇人照顧個小朋友咯。咁於是點咧？最後衍生一樣嘢咧，就係好唏噓嘅其實，就係咩啊？嗰個細路哥有心事咧，係同個姐姐講噶嘛，或者個姐姐了解個細路個品性咧係多過個父母啊嘛。而嗰個 bonding 咧係比較疏離啲噶嘛。點解啊？正就係因為個事業已經吞噬咗你自己所有嘅時間同埋精神啊嘛，咁於是你咪蠶食咗啦，你就失去咗一嚿啦，係
係咪？如果你真真正正人去睇你嘅工作或者生活上面咧，去攞到呢樣嘢嘅話咧，其實人生就爭好遠㗎咯喎。嗰種愛與被愛、互相嘅關懷支持咧，又爭好遠㗎咯喎，對唔對啊 ？OK， 跟住再上一個層次，其實喺人生中可以為自己爭取嘅係咩咧？你有冇諗過其實自己其實係有一啲嘢你想達成嘅咧？嗱，有陣時咧好得意嘅，以前一啲好普通嘅嘢咧，而家變成咗學院派，或者講到咧好似好堅離地咁嘅，就係所講嗰啲夢想啊、理想嘅嘢。有好多時咧，真係好值得睇一件事嘅，值得去問下自己一個課題喎，就係話咧，其實咧喺工作入邊咧，或者咧你自己即係生活上邊咧 ，OK， 你追求嗰一樣嘢。即係你為咗你自己好相信一樣嘢，你好想去達成一啲嘢，或者你好想做到一啲嘢，或者你背後一個好大嘅信念，你為呢樣嘢追求、去嘗試、去拼搏，做到嗰陣咧，即係你做嗰陣咧，好全程投入，個人好着，哇，好廢寢忘餐，但係你唔係覺得咧好勞累、好攰嘅，又或者你為咗最後做咗一件 end product 出嚟，譬如有啲 end product 出嚟，你做咗之後，你感到好雀躍嘅，好欣慰嘅，好滿足嘅，好欣喜嘅。你有攞唔攞到呢個 moment 咧？即係好多時，如果你打工打得耐嘅話咧，而最後咧，你為咗只係滿足老闆嘅期望啊，交差啊，係啦，交功課啊，公司嘅政策啊，即係翻工係咁做嘅啦，唔想俾人吉啦，你冇咗呢嚿嘢嘅喎。但係人生冇錯啦，嗰個叫做真正由衷嘅事業嘅滿足感啊嘛，或者你自己做一樣嘢背後一個好大嘅原動力。即係好多時你做，如果你去做一盤事業入邊，或者你自己去發展你自己嘅事業入邊咧，如果你能夠攞到呢樣嘢，你做出嚟嗰個水準係大不同嘅，又或者你個狀態都係唔同嘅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你攞翻嚟嗰個得着咧，唔係淨係一啲所謂明星或者金錢或者地位嘅回報喎。你攞緊嘅係咩咧？你由衷自己一份滿足感同埋欣悅啊嘛。呢個就係講緊即係自我價值啦，即係話你自己攞到嗰個叫做 achievement 嘅感覺，或者你攞到 identity 嘅感覺咯喎。嗱，如果係咁嘅話，你真係似係擁有緊一盤事業，就唔係淨係一份工作咯。但係唔係嘅，好多人其實冇呢份雀躍感嘅，你見唔見啊？即係好多人係冇雀躍感嘅，幾時啊？咁好易睇啫嘛！佢哋最有雀躍感係幾時啊？準備放長假嗰陣咯，即係即係人生當佢咧得翻幾個位係能夠 spark 到佢有一個好高嘅狀態咧，就好危險嘅。而嗰幾個位係咩位咧？第一，放長假旅行啦，或者自己結婚咧，又或者即係唔知搞咩咧。總之有啲特別嘅 event 啦，去令到你有 sparking。但係你每一日佔你時間最多嘅，或者你一生人佔時間最多，可能係工作層面咧，你翻工就好正。即係好多時咧話放長假唔太好嘅，知唔知啊？點解咧？因為咧放長假咧，放長假準備放嗰陣好開心㗎，放長假個頭位都好開心㗎，但係到尾位同埋咧經歷過長假之後，你翻嚟做嘢嗰陣咧，原來呢個情緒咧跌得仲急過你平時冇放開假嗰個位㗎。咁證明一樣嘢係咩啊？大部分人唔係好即係對佢自己做緊嘅工作。OK， 係有一份好熱切嘅追求期望喺度咧，咁對佢嚟講翻工好痛苦嘅呢件事，對唔對啊？咁佢咪每一日搭地鐵嗰陣已經逼㗎啦，仲要覺得好大壓力，就好陰公豬。咁即係要諗清楚自己，即係依家你對嗰份工作有幾多投入？冇錯啦，而最高層次嘅，根據個 Maslow 講嘅需求層次咧，有一個好勁嘅，講緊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唔係為咗自己添。就係你察覺到咧，你而家做緊嘅嘢咧，原來背後咧有一個叫做即係自我實現啊！即係你覺得你自己嘅存在喺個世界上邊咧，係應該做一啲咁嘅貢獻嘅，你係有個咁嘅角色嘅，有個咁嘅使命嘅。跟住你通過咧，你真真正正去借助你一個事業嘅平台咧，去做一啲你覺得你天生或者你即係叫咩啊？佢天派你落嚟係做呢樣嘢，或者你好信呢一樣嘢係應該發生嘅，通過你手，你覺得自己帶來咗一啲貢獻嘅。為身邊人帶來一啲價值嘅，就超越咗自身嘅利益咯。喂，呢件事咧係一個即係為自己帶來一個好生命之中好大嘅動力，或者一個人滿足感。呢個真係最高層次。冇錯啦，但係呢個係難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其實呢一個係要對自己有翻咁上下了解先得。即係佢所講嘅最高層次唔係 esteem，唔係人哋睇你有幾成功咯，係講緊你叫做 self-actualization 喎，即係話你自己背後有一個信念，有一個諗法。OK， 你有啲嘢想達成、達到嘅、做到嘅，但係唔係佢所講我賺到幾多錢嗰隻，係我做到一啲事情為世界或者別人帶來不同喎。而你最後咧成就咗呢件事喎，嗰份就係成就感咯喎，即係話你自己咧係有一個即係好好嘅即係自我實現嘅感覺喺度喎。
對唔對啊？嗱，呢個咧就係所謂嘅人其實係可以為自己追求更多嘢，所以好多時真真正正嘅工作咧，你會睇到好多界面嘅。有人咧可能咧就你見到佢真係好在意，即係好叫咩顯現嘅成功。咩叫顯見嘅成功咧？即係話佢個職位好高啊，或者佢人工好高啊，但係有一樣嘢係得有趣喎，即係咧呢個世界上面咧有一班咧佢人工唔差，收入都 OK 嘅人咧，佢對自己工作唔係好滿足嘅啫喎，唔係好滿意嘅啫喎。即係好多時我有陣時做一啲 coaching 咧，都會見到呢啲嘅案例嘅喎。即係佢自己咧係嘅，名與利都有啦，但係唔係好雀躍嘅。但係 put in another way 嚇，即係那邊廂咧，亦都有一班咧，就係其實你見佢咧，佢一啲所謂嘅名氣啊，即係職位啊或者收入咧，唔係好高嘅喎。但係咧，佢自己做緊一啲嘢咧，其實佢背後有一個好大嘅信念去推動佢嘅，係好有價值、好有意義嘅。而佢咧係好滿足於或者好即係好欣慰於佢自己做緊嘅嘢嘅喎，好怡然自得嘅喎。譬如正生書院校長啊，Starfish 啊老師啊，近排嗰個係咪啊？即係嗰個唔知咩去旅行嗰啲咧，有好多好成功嘅，佢唔係成功喺一啲叫物質層次喎。OK， 佢嘅生活 OK 嘅，基本都 OK 嘅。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好富有或者唔係？但係佢有一份使命感喺度，有一個 achievement 喺度啊嘛。嗱，所以其實人生咧，工作咧係一個界面嚟嘅啫。但係能夠將工作化為一個事業咧，就爭好遠咯喎。OK，而真正嘅事業係咩啊？就係我哋其實可以為自己咧去爭取更多，而我哋其實都係值得更加多嘅。即係我哋唔係淨係話我哋揾到份工出咗份糧就算數，唔得嘅。我哋亦都唔可以話淨係滿足於即係淨係而家個環境幾好啊，冇乜變化就得嘅。當然啦，呢個你可以隨時好收手嘅。但係其實如果當我哋意識到，其實我哋自己係可以有呢個權利，或者我哋有呢個責任去為自己嘅人生去即係灌注更多嘅，成就更多嘅，或者得到更多嘅話咧，其實唔應該咧去即係抹殺自己嘅空間，唔應該抹殺自己嘅可能性。其實我哋自己喺即係咁多年嘅旅途入邊咧，可以終其一生都係營營役役攞份糧，即係返工放工算數。但係我哋亦都可以令到自己嘅人生事業咧係更加豐盛、更加精彩嘅。問題係咩咧？我哋有冇去即係去為自己去爭取最大嘅機會、最多嘅選擇，同埋我哋有幾願意、有幾努力咁樣去探索更多、發掘更多、爭取更多咧？嗱，呢個就係所講嘅，即係嗰個好遠㗎咯。係啊，同埋咧，我成日覺得人咧，即係不斷，即係其實心底咧都應該追求有嘢想繼續追求咯。係啊，即係當你完咗一關咧，就自然會再想提升。唔一定㗎，本能嚟。唔一定㗎，最有趣，我覺得即係都幾值得我哋自己去反思嘅就係咩咧？其實人好多時咧，越所謂嘅成熟咧，係越容易令到你即係消磨咗呢啲嘅意識㗎。即係年青嘅時候咧，講緊咧就係即係天馬行空啲㗎。理想主導啲喎，但係咧即係人行到咁上下咧，即係出到嚟受下一啲衝擊啊，受下一啲風險啊，受下一啲挫敗啊，受下一啲壓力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咧就令到自己咧好快就回堂咯，即係唔係好即係算啦，其實而家都唔差，又唔需要追求啲乜嘢嘢啊，咁跟住咧就俾自己原地踏步喎。調翻轉咧，其實咧即係人生應該不停去提住自己一樣嘢，就係咩咧？其實咧人生嘅旅途係只得一次嘅啫，你希望呢段旅程入邊為自己去爭取啲乜嘢，累積啲乜嘢，成就啲乜嘢嘢咧，都係自己嘅選擇嚟嘅。即係當你太過早咧，即係已經去即係滿足於一個某個層次嘅水平而停止嘅話咧，好多時就爭好遠。即係講多句題外話都得嘅。其實呢個 level 講出嚟好似好 comprehensive 啦，係咪？但係同代數係有關，即係 generation from generation to generation。唔同年代嘅人啊。冇錯啦，譬如先幾代嘅朋友咧，其實容易 tends to 喺邊個位度停啊？就喺第一二層次，即係基本嘅生活需求層次同埋安穩層次。點解咧？因為譬如講緊1910幾年至到一路去到70年代嘅以前咧，其實成個世界都係一個戰亂嘅時代嚟㗎嘛。即係第一次、第二次世界大戰啊，跟住係咪周圍咧走難啊，係比比皆是嘅。其實對呢個 generation 嚟講咧，
其實唔會講到咁大嘅，因為點解咧 ？survival 咧已經係佢哋嘅界點嚟㗎啦。但係你講緊由80年代社會個架構比較穩定啲啦嘛，個經濟環境都開始上升啦嘛，生活開始富庶啦嘛，要攞一個 basic 嘅 survival 唔難。譬如喺香港，雖然話經濟環境話今年成日咩成啲人喺度噏埋晒啲寒冬咁啊，咪未有耐嘅嘢説穿了。咩叫未有耐咧？即係叫做喺一個經濟體系入邊差嘅有個譜嘅，即係失業率未去到90% 冇嘢做，咁咪大佬話調轉㗎嘛，OK 3% 到嘅啫嘛。即係去揾一個基本嘅生活嚟講咧，唔係想像之中咧咁艱難㗎啦，同以前戰亂時代比。但係而家對成個人生嘅追求咧，又同以前唔同嘅喎，即係話唔會再停留緊，淨係有等樓啊 clean clean。你睇而家新一代嘅諗法都唔同啦，對唔對？係講緊咩咧？係追求一啲超越咗基本物質層次嘅嘢，係一啲精神層次嘅嘢，就係一啲叫咩咧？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啊，個人嘅成長成就啊，或者一啲咧自我理想嘅實現。嗱，呢一個咧，亦都係我哋成日話做人與時並進嘅一個課題。即係當我哋成個社會、成個世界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自己都要經常問自己，究竟會唔會停留咗某一個層次就原地踏步咧？冇嘢㗎，其實你對人哋冇乜影響嘅，即係唔係喺度譴責佢哋啊，大佬，只不過係咩？有啲唔抵咯。真係嘅喎，因為當我人生其實可以為自己爭取更多嘅時候咧，冇理由係因為我自己睇漏眼而抹殺咗自己嘅選擇啊嘛。或者以為自己就係得個世界。冇錯啦，所以唔抵係咁。冇錯啦，所以咧，其實人生咧，我成日話好崇尚創業嘅原因就係咩咧？創業就係為我哋咧帶來一個好大嘅機會、好大嘅可塑性、好大嘅空間，令到我哋可以咧去了解更多嘅世界，了解自己更多，同埋為自己開創一個咧更美好嘅將來咯。咁所以我自己又好中意去分享一啲即係所謂創業或者生活嘅課題嘅，咁希望啦嚇，即係我而家都一路喺度密謀咁寫緊好多篇㗎啦，因為寫開嘅其實就 OK，咁有機會喺唔同嘅平台咧，再同大家分享多啲啦，得唔得？OK，其實要講 promo 係好多嘢 promo 即係因為不過要爆嘅就爆咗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嗰個嚟緊5月25號嘅晚上，要爆就爆。有人其實繼續揾緊我。冇錯啦，我哋嘅 waiting list 都差唔多去到第2場啦，係啦，唔知去唔去到咧？係啦，因為呢啲係需要好多嘅安排嘅，你知道嘛？同阿黎明開演唱會差唔多，即係你哋而家 waiting list 嗰啲就喺外圍嘅核心咯。你而家報咗名嗰啲就喺核心嘅外圍啦，好無聊啲。OK， 咁仲有好多其他嘅。上個禮拜我同大家分享咗個身心互動啦，咁好快會推出啦。咁5月19號我哋講緊嘅銷售啦，係咪？5月尾我哋講緊嘅招募啦。調翻轉5月19我哋嚟咗招募先。嗰陣都亂嘅招募先，咁跟住就係5月尾啦，5月尾就跑數啦，仲有一系列嘅計劃咧喺度即係好多嘅嘢。我都希望通過我哋嘅咁所以其實大家密切留意我哋啦，同埋大家諗下，其實你可以為自己 You deserve more，OK？有冇諗過為自己去爭取更多咧？呢個就係我作為今個禮拜開始咧，想送俾大家一個話題啦，得唔得？OK？咁差唔多嚟嘅特別，哇！走啦，我要走啦。咦？你睇緊我喎？我而家過嚟，OK？一陣見，拜拜。